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睇嘅係 BigBang Last Dance MV。係啦，咁樣呢 BigBang 終於又出歌啦。係啦，咁樣呢，呢一個應該係我本身冇諗住話，可能最近應該都唔會點樣話去 react 呢個 MV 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我自己 react 都好似淨係得嗰幾個表情咁樣啦。咁但係 BigBang 喎。咁樣，但係我而家睇呢個係有中文字幕嘅版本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我好中意佢對鞋啊，冇歐褲。佢啲鏡頭咧，有啲搞到我唔知點睇好啦。佢啲鏡頭好左右搖咧，跟住又反轉咁樣，我就點知我望住啲歌詞我都唔係好明究竟係講緊啲乜嘢。嗰成 top 啊！我覺得佢係回憶緊，即係個歌詞嘅話。嗰棟樓咁似 Blackpink 嗰個 Stay 嗰個 MV 啊嘛，背景。top 啊！佢唔係喊，有眼淚啊。我睇咗有字幕嘅，我都好似唔係好明究竟係講咩咧？可能
我唔知啊，個字幕唔係，I mean 嗰個歌詞究竟係講咩？係佢回憶緊啦，定係佢而家要分手？唔係好明，同埋好煩啊！我部相機成日都 out full 咧，究竟想點啫？係啦，不過反正就係咯，個 MV 係拍得好靚嘅，即係嗰種係慢歌應該有嘅 MV 嚟嘅，但係啲鏡頭咧成日都轉嚟轉去咧，我都唔可以好，即係唔係講緊話轉鏡頭，而係個鏡頭好似成日都左邊咁樣影過去啊，右邊咁樣影過去啊，跟住再唔係就係反轉咗，即係 top 係頭頂向地下咁樣反轉咗咁影咧，就變咗我唔係好睇得好清楚佢哋，同埋會有少少暈暈地啊。因為以前細個唔覺嘅，以前細個可能睇啲音樂節目咧，佢哋都可能咁樣轉嚟轉去咁樣有啲動感咁樣啦。以前唔會覺得話會暈嘅，但係而家可能老咗之後就覺得有啲暈啦。因為嗰陣時候我媽咪同我講話，佢望住嗰啲鏡頭會暈，但係我冇暈。但係而家我覺得呢啲鏡頭都有少少暈暈地嘅感覺。呢首歌好似有啲慘咯，應該係，但係我未係好明歌詞啦，講緊乜嘢咯。咁樣我哋呢一個 MV 就睇完啦，咁我哋就要睇下一個 MV 啦。咁下一個 MV 就喺下一條片啦。咁樣呢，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